已經忙唔得過嚟啦。今日從香港又拖咗部 S500翻嚟，做發動機同埋波箱嘅呢架車，又要一大整。啲車咧通常都係擺到個揸嘅，成日擺喺度。咁啊早嗰幾日咧，同我微信溝通咧，就話架車咧個電池可能唔得，咁我叫佢揾個電池搭咗着架車之後咧，咁就嘗試咗咧就揸啦。咁揸嚟揸架車之後咧，個波箱突然間又唔得咯喎，咁所以咧就要拖嚟我哋進階會幫佢全車整啦。嗱，拖車上嚟咧都唔平啊，幾千蚊嘅，所以個車主話咧，既然上得嚟啦，全車大檢查，包括發動機啦、波箱啦、剎車啦，同埋個皮入邊咧都有啲爆裂嘅。咁我哋做緊方案俾佢。年前靚仔交翻架車俾個車主，想了解更多情懷車嘅整備更新方案，請關注關大叔啊，加個紅心獎勵下嚟。